我係代表我哋公司咧，專程嚟到咗香港嘅新屯門區裏邊一間非常之有名嘅劍橋護老院咧，嚟到係訪問呢度嘅院舍嘅住喺呢度嘅長者啦，同埋佢哋嘅屋企人啦。咁仲有咧就呢度院舍嘅姑娘啦，坐喺身邊呢一位咧就係其中一位住喺呢度嘅長者嘅屋企人，好開心，因為咧今日你係專程留低接受我哋訪問喎。係啊係啊。你每日都嚟探媽咪喎，聽講。係啊係啊，自從佢入咗嚟呢度之後，我每日都嚟2次嘅，早晚2次嘅。我叫馮玉賢。今日咧就2012年嘅2月25號，咁媽咪係幾時嚟呢度㗎？係舊年2011年嘅5月22號入住嘅，因為我哋見到佢身體狀況差啦。咁又難以照顧啦，佢又膝關節退化啦，又有痛風症啦，心臟又唔係太好啦，咁咯。佢81啦，又有痛風症、膽固醇啦，膽固醇高。除咗呢啲之外，仲有腦退化症啦。係咪犀唔犀利啊？個腦退化症？都嚴重㗎。譬如佢呢頭食完嘢，譬如1個鐘頭後問佢，佢可以話自己未食嘢啊，食過乜嘢又唔記得啊。譬如我喺度探完佢咧，翻到屋企咧，佢又打電話俾我，你做咩仲未嚟嘅？咁我話俾佢聽，我啱啱先嚟完，啱啱走翻到屋企啫喎，咁咯，佢唔記得㗎。佢腦退化症呢啲問題係發生咗幾多年冇啊？近呢幾年啦。鑑於舊年又覺得佢真係差咗好多啦，咁啊冇辦法啦，留佢喺屋企咧就即係太危險啦，我哋又擔心啦，翻工係啦，冇錯啦。所以一定要揾專人照顧佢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有睇醫生，但係因為佢食藥都份量唔少，醫生都話都即係腦退化症係好正常嘅現象嚟㗎啦。係啦，好正常㗎，你哋多加留意啦，多加照顧啦，咁樣咯所以擺佢嚟護老院咧係安心。佢腦退化幾年啦？嗬。係啦係啦。咁就只一路越嚟越嚴重。係啦係啦。明白。咁啊好啦，嗱喺訪問嘅過程裏邊，可能大家會聽到有啲即係側邊有啲嘈雜聲啊。咁可能因為呢度係護老院啦，咁啲長者咧有時佢哋日間都會可能麻雀耍下樂啦，咁同埋佢哋會喺側邊傾下偈啊咁樣樣，同埋有時會有啲長者行過啊咁樣樣，或者有啲聲音咧，咁其實係啲長者所發出嘅聲音，咁大家唔需要覺得奇怪啊。上次入院嘅時間咧，咁就醫生就發覺咗佢個膀胱咧又有啲退化啦，每一次都小便嘅時間都唔能夠排清晒所有尿液出嚟咯。咁於是咧就同佢就插咗尿喉啦，就放尿啦，咁攬住個尿袋啦，咁啦，咁直至到你哋公司啦，咁好開心啦！你哋公司就即係送出咗3部機過嚟院舍之後啦，咁我就開始游說我媽媽啦。反正都有機做下試下啦。初初我媽媽就會比較有啲抗拒啦，咁但係因為我每天都嚟探佢啊嘛，咁我你又好孝順啊，真係每天嚟到咧我都游說佢啦。咁同佢講咗幾次之後啦，咁佢又有一日咧，我又好開心啦，佢就應承我啦。做咗1次之後咧，估唔到佢又中意喎。咁於是我就每天早上都嚟陪佢做啦。咁直至到咧做咗3個幾月之後啦。咁有一次佢就同我講啦。我好似急尿啊咁喎，但係因為佢插住尿喉咁啊，咁我話你急尿唔使理㗎，我哋都係出去做機啦，唔好理啦，因為啲尿自己會放咗落去個尿袋度㗎嘛。佢一路插住尿袋。係啊，插咗尿喉。咁跟住咧，佢話我媽媽又同我講啦，佢又識得同我講喎，佢話唔得㗎，我唔屙我唔舒服㗎咁啦，咁於是我就同佢去洗手間啦，咁小便啦。咁估唔到咧，我真係好開心喎！咁發覺佢真係咚咚咚咚咁樣自己識屙尿喎。係啊，咁即係表示咧。但係同以前有咩唔同咧？佢以前唔識㗎嘛，佢唔識自己排尿啊嘛。咁於是先至要插尿喉啊嘛。做你公司部機做咗愛麗健3個幾月之後。但係以前呢個情況係唔可能嘅。唔可能發生。咁我發覺佢識屙尿。你帶佢去洗手間嘅時候，你唔會覺得你都唔使去洗手間啦，係嘛？係啦，但係點知原來佢真係識排尿。即係話佢個膀胱嘅括約肌咧就活躍翻啦，可能回復翻彈性，咁啦，咁好開心啦！我就走去同阿院長講啦，同姑娘講啦，咁啦咁但係我就嗌姑娘啦，咁因為插喉始終好辛苦啦，佢成日打電話俾我話我小便嗰度好痛啊，有條橡筋啊，你哋同我整甩佢啦，佢又唔識講喎，咁自己聽到心都痛埋啦。咁既然見到佢有進步啦，就不妨俾佢試下啦。我又覺得即係屯門醫院嘅外展姑娘都唔肯嘅，
佢話醫生寫低咗，咁啊翳咗姑娘2天之後咧，姑娘咧就話啊咁好啦，試下啦。咁我亦都借部嗰個即係嗰啲掃描器咧，係啊。咁啊，試下等佢屙完尿之後，再掃描下佢，睇下佢係咪真係排清晒啲尿液。咁啊，連續2日，咁啊甩咗喉之後，連續2日，咁啊照過去膀胱都 OK 喎。即係每一次排得清喎，排完尿你就只係剩翻好少量嘅喎。咁啊，嗰個測試合格之後咧，咁就一路到而家咧，佢都唔需要插住個尿喉用尿袋啦。咁咯，係啊，好開心啊！仲係過年之前甩喉嘅，咁所以就係即係今年嘅新年禮物就係呢一樣咯，最開心。係媽咪呢個插尿袋係幾年㗎啦？係嘛？唔係插咗7個月。7個月。係啊。咁就係甩到啦。甩咗啦。咁就完全甩咗個尿袋啦。係啊，甩咗個尿袋。自己去洗手間。係啦，亦都我每天都嚟同佢繼續做你哋嘅愛麗健嘅產品啦，你哋嘅機啦。我頭先見到你即係眼濕濕，係其實諗翻起。係啊。諗翻起媽咪之前。係啊，我又幫佢唔到，但係估唔到咧，你哋公司即係有部機送咗嚟之後，同佢做機，又唔使食藥，唔使打針，唔使捱痛苦，而有咁好嘅效果，真係估唔到，我真係估唔到。佢睡眠好咗啦，同埋個腦退化症都有進步啦。譬如有一次啦，好似咁我就同媽媽講啦，我話阿媽，聽日阿妹嚟喎，我唔嚟喎，你會唔會掛住我㗎？咁啦，跟住我媽媽咧就即刻答我啦。你上晝嚟啊嘛，阿妹下晝嚟啫。我上晝都見到你啊，咁咯，我好意外咯。佢即係識得咁樣答我，係啊。以前係亂晒龍㗎嘛。係啊，以前都唔知嘅，邊個嚟唔嚟唔知，嚟咗又唔知，見過邊個又唔記得，食過乜嘢又唔記得。而家係有翻啲進步。即係而家佢就係記到啦，知道你嚟咗啦，係啦，知道你幾時會嚟啊，分到啦，係啦，思路清晰咗好多。係啊，咁咯，有進步咯。咁好明顯係嘛？係啊，所以就真係好開心咯！即係我冇諗過咧，佢有呢一個進步，同埋進步得好明顯、好快咯。好似咁啦，我媽媽唔中意飲水啦，成日話啲水苦，咁我就買咗啲葡萄寧咧，就加落啲水度沖俾佢飲啦。咁但係雖然佢冇糖尿病，我都唔想佢食得太甜啦。咁平時一杯咧咁高咧，我就俾三茶羹落去嘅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咧就唔想佢咁甜。咁咧就最後嗰茶羹咧，我咧就留翻少少，冇倒晒落去。但係佢一眼望到咧，就即刻話我啦。你咁孤寒㗎，嗰一殼都唔倒埋落去㗎，咁樣樣。佢識得咁樣講，但係以前咧，以前佢又唔理嘅，即係比較即係木獨啲啦，或者呆滯啲啦咁咯。佢唔會理我做乜嘢嘅，係啦。而家佢又識分啊，睇住我點樣做嘢啊，咁樣樣咯。即係發覺佢精靈咗好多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例如有一個院友咧，阿霞姨咧，咁咧就好關照佢嘅啦。咁可能佢哋好有緣分啦，咁啦。特別 friend 啊。係啦，我同佢講啊，呢個霞姨啊，點啊，咁以前佢唔記得嘅。咁有一次我唔喺度啦，咁啊阿霞姨咧就請佢食嘢啦。咁我嚟到，咦？我話做咩有提子食嘅？咁跟住佢就識得答我，霞姨請我食嘅。哦。但係以前就唔可能嘅。哦。係未用呢部機之前係唔可能嘅。你屋企人嚟有冇睇到佢呢啲改變啊？佢哋比較忙啦，少啲嚟啦。但係當然啦，佢哋都會見到嘅。係啊，見到有改變咯。咁。冇諗到個效果咁好㗎。我冇諗過。係啊。純粹係諗住等佢健康啲。係啦，即係你唔行得。咁你做下機，個血液循環好啲。心臟咧，心臟健康嗰度有冇覺得有啲咩明顯地睇到嗰個變化？而家食住藥就可能都控制得好好啦，加埋有做機，咁就 touch wood 就。哦，即係因為心臟嗰度佢一路食住藥，所以係啊，有心臟藥。即係你就睇唔到佢嗰個分別啦。係啦，就係冇差到啦。其實冇差到就已經係有進步㗎啦。哦。佢係會心積水咯。係。嚇，又會心積水，但係又要飲水，又要限水，咁樣樣。嚇。咁就，但係就一路都冇，就係而家用咗個機之後就一路冇差到。係啦，冇差到。例如有個婆婆係哮喘嘅，咁佢又同我講，有時做機嗰陣時，大家都會傾下偈啊咁啦。咁佢話做咗機之後咧，咁啊哮喘改善咗啦。其他嘅記唔記得佢叫咩名？唔記得啦，係啊。譬如其他有啲腳痛啊、腳痹啊嗰啲都有改善咯，咁咯，所以你都好戥佢哋開心。係啊，戥佢哋好開心啊，所以佢哋都好踴躍去做機㗎，好乖㗎，排晒隊嘅，朝朝都。所以希望你哋公司咧都會即係繼續
捐即係留部機喺度啦，等多啲嘅老人家受惠啦，就唔係淨係幫到個老人家，亦都幫到嘅佢哋嘅家人啦。呢個就係頭先個馮小姐佢媽咪係嘛？點稱呼啊？叫咩名？嚇，你叫咩名啊？你揾我做咩？冇嘢。我嚟探訪你啊！坐入啲咯，有坐入探訪喎。係啊，我叫做唐來好。唐來好啊？係咪啊？係啊。坐翻正。頭先女女係咪嚟探完你啊？咩啊？你女係咪探你啊？頭先係啊，我都喺外出啫嘛。走咗啦，啱啱走咗啦咩？啱走咗，翻去食飯啊佢。要翻去食飯。係啊，佢未煮飯啊。我未煮飯啊！哎呀，今日佢接受我訪問啊。佢咪嚟睇我先咯。係啦，好孝順喎佢。我啲仔女個個都好好㗎，好有福氣咧。係啊，好乖啊個女嗬。係啊，好乖啊。係咪日日都嚟探你啊？日日都喺度陪我。兩次嚇係嘛？每日幾多次啊？2次。啊，好醒目啊！你都靚啦。你不嬲讚我靚，我認㗎。係啊，我好抵隻你。係啊。佢初嚟有冇咁精靈啊？冇好抵隻咁開心。唔同而家咁啊！而家開心啲咯，全部靚女嚟探你啊！我靚女咪嚟探你咯嗬。唔係咯，靚女。佢初係咪即係冇咁即係思維冇而家咁好？清晰啲。你整咩？做嗰部機好唔好啊？你電腳啊？電嗰隻腳啊，嗰部機啊？嗰部機係佢哋俾你試用㗎。邊度機啊？你平時電嗰隻咧，電腳嗰隻機啊？我唔記得日日中午去電。你每日中午電嗰部機啊？我頭先電嗰度。係啦。頭先電嗰部係啦。係呢位小姐攞嚟俾你哋用。我哋公司好啊。係啊。好抵食啊！你而家日日做緊，而家係女幫我啫嘛。你中唔中意啊？中唔中意做啊？我中意我都唔識啦，女幫我。女幫你，你中唔中意啊？佢好咗時間，老實講啦，我梗係中意啦。哦。不過咧，阻咗個女時間係嘛？係啊。唔緊要，唔怕嘅。阿女話最緊要阿媽第一。你健康，阿女就開心啦。因為佢好錫我。你貴姓啊？利咩？你記住利是就記得我啦。利是，我叫利是嗰個利。利是姐啊！利小姐。利小姐。係，咁你記住利是咪記得我咯？好啊。咁我睇下你下次叻唔叻女，認唔認得我先？梗唔認得啦！而家頭一次見，梗唔認得。同埋又唔使孭尿袋啦，而家係咪啊？甩咗個 LV 啦，係咪？唔使啦。啊，之前要嗬？之前要啊。OK。不過阿女成日都服侍我啫。唔會啊，冇問題啊，佢乖啊，服侍你都係福氣嚟嘅。讀書㗎，我個老豆病啊，病變咗，佢又唔讀得成本書咯。病到鬼咁，病到就走鬼咗咯。早啲有呢部機咪唔使咁早啦，嗬。啱啊！你女叫咩名啊？我女叫馮玉賢。啊，好嘢真係。第幾個啊？呢個女馮玉賢。排第幾啊？女咧，佢排第一。如果撈亂排咧，佢唔係咯，即係有個大哥啊嘛。哦，即係計埋大哥就排第二啦。啊。OK。有個大哥第一啊嘛。你第幾啊？咁你？我第四啊，Auntie。第四個。我第四嘅。你四姊妹啊？我又唔係，我7個啊。哇！你仲多我。係啊，你幾多個啊？我2個啫。啊，佢好叻啊，思路非常清晰啊。OK。你7個幾個仔啊？OK。係啦，OK，好，而家係咪健康咗好多啦？而家我冇病咪好咯。OK， 好，多謝晒，同我哋影張相先。好，多謝晒 Auntie，我下次再嚟探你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。OK，好精靈啊佢。